李家鼎受前妻施明離世打擊影響，身心受到煎熬，暴瘦情況令人憂心。幸好呢段時間經過細仔李永豪同新抱悉心照顧，鼎爺已經逐漸回復狀態。呢日更返嚟電視城探豪仔班，接受我哋 E News 訪問，親自向觀眾報平安。見到啲老友同同事個個都為鼎爺送上祝福慰問。鼎爺，喂 ，hello， 點啊？你好。點啊？身體好翻啲未？托賴，唔好唔食嘢啊！一定要食嘢。有時煙仔戒咗啦，啊？叻乖啦！祝佢身體健康，咩都搞。呢個最好聽。係啊，大家咁多年真係咩未見過啊？係啊，所以冇㗎。你後生嘅時候，你諗你幾堅啊？騎馬嗰啲牛仔式嗰啲啊，所以人生咩都搞，身體健康最緊要。Hello， 鼎爺，係你好瑩，好開心可以見翻你而家靚仔翻晒，肥翻晒喎。多謝，肥翻啲少啫，唔夠嘅。因為之前見你真係瘦咗好多啊，係而家其實有冇磅過肥翻幾多磅啊？已經10磅多啲啩。10磅啦，個胃口係咪好翻晒？好咗好多。以前真係眼瞓、心想肚餓，唔想食。個狀態最差嘅時候係點樣㗎？當時我都唔知，但係我仔同我新抱話我好曳，乾晒個人。係啊，你哋睇啲相睇到啦。係啊，但係你係雖然餓，但係又側極都側唔到啲嘢落去嗰個感覺。即埋到喉嚨佢就閂住咯。大仔李永漢長期向鼎爺苛索金錢，令鼎爺承受唔少經濟負擔同壓力。早前鼎爺決心斬纜，忍痛同李永漢脫離父子關係，先放下心頭大石。深思熟慮咗好耐先有呢個決定。好耐㗎啦，不過已經過去啦，唔講佢。因為之前我哋都可能睇好多嘅報道都講過話啊，原來你工作好辛苦，你揾咗好多錢，但係你都要去接濟佢嘅經濟，係咪㗎？一直以嚟。係啊，唔好講啦。面對思明嘅離開，令鼎爺最激心嘅係受大仔李永漢嘅擺佈之下，鼎爺同豪仔連思明最後一面都見唔到，難以釋懷。崩潰嘅人。係點樣嘅咧？其實嗰刻你有冇即刻好想？點解你要？成個畫面花晒，個頭悲嘅。有冇去追究翻？點解你要咁樣？冇得追究，呢個畜生嚟嘅，唔好講。係臨走前嗰9個月咧，俾個衰仔咧，隔住咗，睇佢唔到。我最遺憾就係佢最後係佢仆街同我講，好嬲，我想起身冚死佢。但我收翻，我驚我失控上係。思明有冇啲咩説話嗰陣時，你有同佢講啊？我永遠愛佢，唔好意思。唔緊要。佢應該知道我點對佢嘅。之後有冇可能喺發夢，或者你相唔相信呢一樣嘢？可能有冇夢見過佢啊？夢見過一次。你一見到佢，你嗰一刻係傻咗咯。有冇好多説話都好想同佢講？喊有冇喊？有。當你知道其實個結果最後會係咁嘅話，你會唔會即係諗盡辦法？我一定要見到佢呢一面。我諗極都諗唔到啊！check 咗3間醫院，佢保密啊嘛，保密就冇嘢㗎啦嘛。冇辦法，我同個細仔走穿對鞋都揾唔到啊！生病患病嗰段時間，我一有時間都入去探佢㗎。佢有冇話啊？我好想去做啲咩？我想食啲咩？或者好想你帶我去邊度啊？有。但係而家佢個頭做手術唔坐得飛機啊嘛。係，我原本都想帶佢去飛去。係，佢想去，我咪去咯。但係問個醫生唔飛得啊嘛。係。個壓力啊。係啊。雖然鼎爺心裏仍然好悲痛，但一講翻起同思明嘅相處點滴，隨即流露出鐵漢柔情嘅一面。佢就大小姐脾氣咯。你又忍到喎？First time。我有一個女人一個，結婚又係嗰個，離婚又係嗰個。佢都唔知聽咗咩人講。因借不遂。係。我唔借錢俾你，你會中傷我。佢信喎，咁先慘喎。知我唔借。我知你唔借。信佢親戚講我話我去揾，話搞震。咁就因為咁樣就嬲咗你啦。係啊。你死唔死？咁你冇去解釋翻咩？佢唔聽啊嘛。佢媽咪都話佢㗎。
點解要咁硬唔頸？係捉查拿莊，捉奸在床，你都冇證冇據，你發夢喎，你覺得喎，咁都得啊？你應該都有去挽救過㗎啦。玩夠8次。你做過啲咩啊？我想知。 1998年親自飛過洛杉磯，去做啲咩？去揾佢。揾佢啦。好多次啦，喺香港又係，喺邊度都係㗎啦。你最後點樣先至放棄唔再去做啊？冇，而家都冇放棄㗎。